平平地四圍遊。大家好，我係金仔啊！今日去到元朗，準備去呢個錦田鄉酬恩演戲暨美食嘉年華嗰度行下。呢個活動呢係由1月17號至到1月23號舉行嘅，咁時間就係朝早11點去到夜晚10點。我哋就喺西鐵錦上路站 B 出口出，咁行咗20零分鐘過去，亦都可以喺錦上路站搭601A 小巴去到北圍村嗰度落車。呢個1連7日嘅活動呢，主題就圍繞酬恩演戲啦、美食嘉年華同埋獅王爭霸。不過獅王爭霸呢，就淨係做1月17號1日嘅啫，咁之後就會做神功戲。中意睇粵劇嘅朋友呢，可以密切留意下個時間啦。沿途行過嚟呢，都好多人啊，唔使話驚呢，唔識行過嚟啊，跟住啲人流行就得啦。今日天氣好好啊，又唔凍，好多人都趁住假期呢出嚟行下。人山人海啊！先去戲棚嗰度睇下，呢度嘅戲棚呢係列入咗健力士世界紀錄全球最大臨時構築祭壇。戲棚嘅出入口呢都整得好靚，呢度有個3英戰呂布嘅場景。入到去呢，見到好多唔同嘅竹嘅結構，真係犀利啊！個竹壇真係好大啊，可以坐到好多人。咁我今日就嚟到睇呢個獅王爭霸，都相當精彩啊！而家真係好少見到呢啲武師。戲棚出邊呢，擺咗一條又大又靚嘅龍啊，咁我可以喺度影下相打下卡。再睇下有咩嘢食先啦。哇，非常之多嘅攤檔啊！呢邊有啲嘢食嘢飲，有雞翼包飯、八爪魚串、羊肉串，有啲有氣嘅果汁梳打水，40蚊。咁呢邊呢又有啲碗仔翅喎，係花膠鮑魚碗仔翅啊！啲鮑魚都幾大隻喎。仲有章魚小丸子，呢度有啲肉串，好大串嘅肉串啊！仲有香腸，碗仔翅都有好多檔。呢啲咩嚟啊？係臭豆腐啊！呢邊有啲乾貨賣啊，即食海蜇啊、芒果乾啊、蟲草花，80蚊包啊！仲有啲臘味。呢邊呢係賣酒嘅，咁即席呢喺度調酒，都幾多人幫襯，成個酒吧咁樣。呢度有啲五黑酥、石盒、四川特產雪山梨，啲梨紅色嘅喎，有得試食啊，都幾甜。咁仲有啲新年嘢賣，哇！呢個好得意啊，係一個舞獅頭嘅公仔吊飾。呢邊有啲手工餃子啊，咁有茶葉蛋賣，5蚊一隻，都好似幾好啊。鍋貼就40蚊一份，餃子就50蚊一份，仲送埋嘢飲喎。有啲川味小食，田螺、凍麵，仲有缽缽雞、手抓餅。呢度都有海參賣喎，3800、4500、5800。圍頭妹呢邊又賣咩呢？哇，係一啲冰糖葫蘆咁樣嘅公仔啊，幾得意喎！仲有啲磁石貼同埋鎖匙扣，係嗰啲圍村嘅帽整成嘅。哇！現場仲有頂咩好大嘅呢啲帽啊，可以俾人攞嚟影相。28蚊一個，50蚊兩個，都幾靚。周圍都見到呢啲好大嘅牌啊！咁之前嗰個戲棚嗰度呢都有呢啲。之前睇到嗰個場景係3英戰呂布，呢個係《西遊記》，見到唐三藏、孫悟空、豬八戒嘅。呢邊有好多嘢玩下喎，40蚊300粒，係啲彈珠機。
坐滿晒啊，好多小朋友玩。呢邊仲有其他啲嘢玩，小朋友都唔會悶。每次都係20蚊嘅喎，有 LEGO、沙畫、啲小手工、小勞作，仲有啲動力沙，其實係啲彩沙嚟嘅，仲有啲釣魚添，都幾好玩。呢邊仲有啲麻雀吊飾，有啲吉利說話。又睇下啲嘢食先，有龍鬚糖、花生糖、雞仔餅，有啲核桃、花雞粒，有啲鹹濕嘢。呢邊有陳皮賣喎，新會陳皮，啲碎角就50蚊兩。仲有啲羅漢果啊、陳皮粒，呢邊又有啲嘢飲。手工酥餅、雞蛋卷，有冬菇、腰果、蝦乾嗰啲乾貨，新疆紅棗，仲有馬來西亞榴蓮買貓山王喎，448蚊3隻。潮州韭菜餅25蚊一隻，仲有卷餅添，即煎嘅。紫菜蚵仔酥，呢檔都好多人買。見住喺度整火焰雪山，仲有啲唔同嘢飲。呢種係台灣嗰啲嘢飲，八香港蘭香子，行到好熱啊！買支嚟飲下先，20蚊都幾好飲啊，有八香果味。呢度有檔泰式嘢喎，50蚊4串串燒。哇！有啲豬頸肉啊、蜜丸啊、腸啊、雞肉串。呢邊嘅鐵板係炒緊金邊粉，好有鑊氣。仲有呢啲唔知咩泰式食品啊，泰式鳳爪40蚊，栗子手工啤。呢邊有啲泰式甜品，椰皇啫喱，仲有啲凍嘢飲，菠蘿仔30蚊。泰式奶茶就25蚊，泰國鹹青檸話梅蜜糖、青檸梳打，仲有芒果糯米飯同埋椰汁糕，有啲泰式串燒同埋肉丸。呢邊有啲洛神花茶下鮮奶燉桃膠，有豬腳薑食啊，仲有得試飲添。花膠四物湯、羊腩煲、爵士湯。雞屎藤茶果係即製嘅，仲有啲手工粽。呢邊有啲公仔玩意，都幾靚，有好多唔同款式。咖喱魚蛋都有啊，水魷魚、八爪魚、生腸。仲有腎同香腸，客家糯米糍30蚊一份，仲有啲燒香腸，有臭豆腐。深夜食堂賣咩呢？辣酒煮花螺，新鮮現炸懷舊蘿蔔餅25蚊一個。呢度係100蚊3樣，好大隻羊駝公仔。呢度都係玩啲攤位喎，要笠住嗰啲羊駝先有獎。呢啲喐下喐下嘅羊駝真係好得意。朗平魚肉翅，呢檔好多人排隊啊，2扣喎。幾大碗？呢個100蚊嘅套餐都幾好，有8隻燒蠔加臭豆腐或者粉仔。啲燒蠔好香啊！紅豆、眉豆、艾草味嘅茶果，
呢檔又係串燒，不過呢檔好大串，仲有啲八爪魚好靚，仲有扇貝、錦記糖水，有咩糖水賣啊？芝麻糊、黑糯米、番薯糖水渣渣、腐竹蛋都有喎。呢度有蔗汁賣，缽仔糕、白糖糕，有啲糯米糍，仲有茶果、鵪鶉蛋。買咗個缽仔糕嚟食下，好多豆啊！最中意就係啡色嘅缽仔糕，啲紅豆淋晒，好好味啊，煙煙韌韌。呢邊有鐵板燒，有魷魚，好吸引喎，100蚊3樣，好有鑊氣啊！炒緊啲牛柳粒。油甘汁1瓶30蚊，2瓶就50蚊，真係新鮮即炸喎。羊肚菌、山松茸，有啲薯片，仲有牛雜添。呢邊咩嚟呢？係啲印度嘢啊！印度呢啲炸物，仲有奶茶，即製嘅花生糖，見住佢切索索聲，好驚喜啊！呢度有個龍獅體驗區，擺咗成條龍呢，俾啲人排隊影相，仲可以試下打鼓，有幾隻冇獅頭可以攞嚟影相嘅，個獅頭都幾重。不過有得攞上手體驗下呢，真係好難得啊！除咗頭先嗰啲嘢食攤檔之外呢，仲有2間士多嘅，好似茶餐廳咁樣，有啲餐蛋麵啊、豬扒包啊，咁啊有啲三文治啊、肉丸啊、咖喱魚蛋啊、糕點都有得食，仲有炸煎堆仔、南瓜餅、奶茶、咖啡都有。行到攰攰地呢，可以坐低食下嘢休息下。另外一邊呢，有個非遺展覽館，出邊擺咗好多傳統服飾喺度啊，可以免費俾你呢攞嚟着啦，同埋影相嘅。係啦，攞嚟着影相，係啦，免費。另外一邊呢，就有個資料館，有啲歷史資料同埋錦田鄉酬恩建招嘅介紹啊。離開呢個嘉年華之後呢，仲可以去埋附近，即係錦田公路側邊呢一個好著名嘅圍村啊，吉慶圍嗰度行下添。中意我條片嘅朋友，歡迎你訂閱、讚好、加評論啊！感謝你哋嘅支持啊！